15蚊一碟嘅海鮮粥底火鍋，最平嘅餸先5蚊一碟，號稱海鮮火鍋嘅性價比之王。海星啊，全部海鮮最貴嘅都係15蚊，聖子15蚊，鮑魚又15蚊，海星又15蚊，15蚊咋？15蚊，好過分啊！邊一隻蝦貴嘅？要邊一隻蝦？黑色嘅貴啲定呢隻貴啲？睇扇貝幾靚，超多品種咯，呢啲咩腰啊、內臟嘅、海鮮嘅都有。嗱，呢度所有粥底咧都係任加免費嘅，食粥底火鍋咧一定要攞白貝打個底先。咁樣個粥底先會夠甜，跟住再落2隻扇貝，再加2個生蠔，整多2隻鮑魚，仲識喐噶。最後加多隻小青龍，呢種先係粥底火鍋嘅真正食法。椰子蒸起鍋，加埋個喱喱，放隻海星上去吊一吊味先。我都未食過海鮮喎，呢世人啊死啦，吸唔實點算啊？先用海星打個底，跟住再將大頭蝦擠落去。15蚊一碟嘅海鮮就係毫無負擔，幫大家解鎖海星嘅食法。先掹開佢，就可以見到入邊真正食得嘅地方啦。出邊嗰層皮唔食得嘅，唔該唔好食。口感非常之特別，你從來都未試過嘅口感。今日粗粗地食咗20碟嘢，一碟最貴15蚊。